我係第6課嚟喎，好似唔知5次定6次嘅啦已經，好犀利啊！大家嚇，俾啲掌聲俾大家先，好厲害嚇！咁咧就我哋今日咧就開始講到呢個金錢啊，錢，我覺得你今日咧應該會獲益良多，因為有啲好具體嘅方法可以教到大家嚇。如果係年青人咧，你都會獲益良多，係啊，因為咧你會知道點樣去。總之用猶太人嗰個智慧咧，將來你成為一個有錢嘅人。OK， 我哋一齊祈禱，好嘛？天父，我哋咧多謝你俾我哋咧崇拜之後咧，我哋仍然咧都願意留低，可以一齊嘅去認識你更多啦，認識猶太人嘅文化多啦。猶太人其實係神你揀選嘅選民，佢哋嘅一言一行咧其實都對我哋基督徒咧都應該有好多嘅反思啦、影響嘅。願你咧都俾我哋睇到，就係我哋值得仿效嘅地方，亦都可能值得或者佢哋可能有啲嘢唔需要唔係即係咁值得去仿效，都求你咧都幫助我哋，讓我哋有呢個智慧係能夠去領受領悟，而且咧可以活出一個咧更加合你心意嘅生活啦、生命啦。願你都祝福我哋以下時間最後一堂祝福呢度每一個所喺裏邊學習到嘅，都能夠咧成為佢哋自己個人同埋佢家人嘅祝福。禱告奉耶穌基督聖名以求，阿門。好，錢啊！錢呢樣嘢我哋今日講，咁就係好大嘅不同嘅其實，猶太人睇嘅即係賺錢啦，同即係我哋基督教咧睇嘅咧原來好唔同㗎嚇。咁如果阿靜怡喺度咧都可以聽下啦，如果靜怡喺度就都係對教育仔女咧係好有幫助。好，我想問下，金錢對你有咩意義啊？錢對你有咩意義啊？大聲啲講。買嘢咯，嗬，係啊，買嘢就有用，唔買嘢冇用。OK， 真係唔買嘢冇用，即係錢淨係攞嚟買嘢。好，錢對你嚟講有咩意義啊？我哋生活咯，直頭係生命嘅一部分啊，係咪啊？係啊，真係啊，係咪啊？錢對你嚟有咩意義啊？年青人食飯喺呢一刻裏邊，錢對你嚟講就係維係你生命嘅食嘢啦，維係你生命啦嚇。仲有咧，仲有咩意義啊？咦，冇咗係。仲有咩意義啊？講多啲啊！咩啊？聽唔到。誘惑啊嘛，哇係喎，買名牌啦，食好嘢啦，誘惑啦係咪？誘惑，錢係誘惑喎。阿梅講到，好，我哋睇 PowerPoint 1，咁猶太人咧點樣去睇咧錢？我哋等陣先，唔係 PowerPoint 死啊，其實嗰個係唔係 PowerPoint 嚟嘅，係條片。唔播住，我第二個先，一陣間先啊。美國人咧就認為金錢咧係一個權力嘅保障嚟嘅，即係有錢就有權，認唔認同啊？美國人係咁講嘅喎，所以你睇下我哋嘅美國總統，佢好有錢，佢有錢，佢有權，你知道佢有錢，記唔記到啊？佢用佢嘅權力，我覺得佢揾到好多錢啦。應該佢講一句説話，股市就可以升升跌跌。佢跟住佢成班啲人就可以買啦，佢自己為係啊，佢應該係非常有錢啊，為佢有權就可以創造金錢啊。好，歐洲人咧就話啦，認為咧金錢係萬能嘅。歐洲人即係法國啊呢啲啦，德國啊呢啲咁嘅地，意大利啊就覺得咧萬能啊，有錢就乜都得嚇。中國人又點講咧？中國人咧都有覺得金錢係地位嘅區分喎，啱唔啱啊？係咪啊？即係名譽啊，係咪啊？名譽地位啊，錢咧，窮人有冇啊？窮人梗係冇㗎，係嘛？咁咧即係有錢人咧就有名有利啦做到一啲好高尚嘅事業啦、高尚嘅職業啦咁中國人嘅睇法。咁我又睇下猶太人點樣去睇咧？播片啊，幫我播第一條片，我寫住 PPT 1嘅，係啦，麻煩你啦。睇下咧猶太人點樣去睇金錢嘅喎嚇，得唔得？係啦，冇錯，呢個開大佢。片好好啊，好
精簡講咗教育啦，令到佢哋成功嘅位就係教育啦，跟住就係同神啦，由細開始嗰個栽培啦，嗰個屬靈嘅栽培啦嚇，即係對神嗰個敬畏啦咁。咁跟住咧第三就係人際網絡啦，佢哋冇露宿者喎。咩代表冇露宿者啊？因為好似我哋中國人咁啦，露宿者唔關我事噶嘛。你最多俾個飯盒佢，做啲活動，俾錢啲錢你都未必會俾佢噶嘛，係嘛？但係猶太人咧係會照顧佢啊，周濟佢嘅直頭嚇，會嗰種互相幫助咧係可以去到係大家平等咯，大家一齊啦，有福同享啦，有禍同當嗰種嘅關係嘅。其實究竟呢一個嘅關係係咪聖經裏邊嘅教導咧？其實係聖經裏邊嘅教導嚟嘅，不過我哋冇嘅歐陸喎，即係我哋基督教咧，冇嘅，我哋基督教好弱嘅，我哋基督教嗰種彼此關顧啦，講好強嘅，其實係咪真係做到嗰種彼此關顧咧？係其實好弱啊嚇，即係中國人嘅思想啦，都係顧自己啊嘛，因為就係中國即係中國人啦嚇，就係你自己先啦，自己家庭先啦，自己先啦，所以都係自己先噶嘛。咁所以咧，其實係好唔同嘅教育，但係你要知道喎，佢哋係成個群體一齊去行呢個信念先得喎。因為淨係我同你咁諗有冇用啊？冇用啦，係嘛？即係要全個信念啊一致啊，咁佢哋都好家長式啦。佢規定你要學一門手藝啊嘛，係咪啊？家長式喎，其實猶太人咧，由細到大對啲細路仔嗰啲即係潛移默化嘅教育咧，好似好自由，但係其實好多指引嘅。即係其實一個好強嘅指引係家長指引嘅裏邊，但係又好自由俾佢去成長咯，咁先勁啊嘛，咁先有智慧啊嘛，係嘛？好犀利啊！你如果唔係，你做父母成日都要控制啲細路，要佢咁，佢唔會聽你講啦，係咪先？即係但係點樣令到啲細路會聽你講咧？就係嗰種潛移默化嘅生命咯，生活嘅模式咯，咁啲小朋友先至能夠可以即係承傳到啊啲嘢。咁我哋繼續啦，頭先講咗，因為我個 pointer 唔得。咁就要靠思涵幫我撳啦，唔該再落啊！猶太人嘅金錢思維咧，即係呢個我又做講啦，就係一個世俗嘅上帝，金錢咧就係世俗嘅上帝啦。即係點解咧？上帝有分聖俗同世俗嘅，錢咧就係世俗嘅上帝。咁繼續解釋俾你聽。幫我撳啊，唔該，專注啲。好冇？多謝你，因為我呢個 pointer 唔得。好，撳係唔撳？猶太人認為咧，世俗嘅上帝咧比精神嘅上帝實在嘅。咩叫精神嘅上帝啊？即係我哋精神食糧啦、祈禱啊、讀經啊，哎呀神會幫我啊、信心啊嗰啲咪精神嘅咯。但係猶太人就認為咧，世俗嘅上帝實際啲啊。唔係得個講字㗎咁樣係啊！喺猶太人嘅眼中咧，錢咧就冇分咧高低貧賤嘅，亦都冇善惡之分。我哋梗係有分啦，使黑錢，啲黑錢唔可以使。我哋梗係有分啦，係嘛？點解我哋有分啊？好啦，教會可唔可以用馬會嘅錢啊？教會可唔可以用馬會嘅錢啊？教會可唔可以用？教會接唔接受馬會嘅基金捐錢？你哋覺得咧？你哋覺得啊？問覺得得唔得？罪人都可以做好行動㗎。大部分嘅基督教都唔會接受呢啲嘅錢嘅，呢啲嘅捐款咧，大部分基督教都唔會申請，仲會覺得我哋咁樣做係屬神嘅。係屬靈嘅做法嚟嘅，仲會覺得係咁嘅。咁但係猶太人就唔係咁睇啦。OK， 猶太人係點睇啊？猶太人咧就會覺得咧嗰啲錢咧用喺，如果你用用嗰啲惡人賺翻嚟啲錢啊你將嗰啲錢去幫助別人嘅時候，嗰啲本來惡人嘅錢就會變成好人嘅錢啦。
明白？你用啲外人嘅錢去做好事，咁嗰啲錢咪變咗好嘢咯？猶太係咁睇喎，所以猶太唔會，猶太教就唔會咁睇。但基督教都唔係全部基督教係咁，但係大部分我話俾你聽，90%基督教咧都係唔會申請馬會嘅。但係我想挑戰你哋啦，你哋覺得聖經有冇？聖經點睇？聖經有冇講話唔得啊？嗱，我不嬲都好反叛嘅，我就唔明嘅，成日都點解唔可以申請咧？我都唔係好明嘅，其實即係我一路都唔係好明啲教會嘅一啲嘅做法啦，或者佢哋個屬靈觀啦，點解會係咁樣睇啦？我就覺得佢有啲奇怪嘅，係啦。咁呢個係我個人嘅睇法，我有個人咧好容易好中意挑戰權威嘅，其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啲權威即係比較奇怪啦。但係其實你問真佢哋又唔係好答到點解嘅喎。係啊，頭先阿聰咪講咗咯。阿聰話：咁你平時用嗰啲錢，你都弟兄姊妹奉獻嘅錢，都唔知道弟兄姊妹奉獻點樣賺出翻嚟嘅一啲錢。即係可能佢唔知點樣賺嗰啲錢翻嚟，佢就都去奉獻。你其實都唔知㗎，你細個都唔知㗎，係咪啊？你用我都唔知㗎。不過你又可以咁講，咁我明知嗰啲錢係唔好嘅，唔應該用咯。即係都得嘅，都可以咁睇嘅，睇你點睇啦，就係啦。咁可以咁睇嘅，係啦。咁咯，咁咧猶太人咧對金錢嗰種崇拜咧，其實同佢對上帝嗰種崇拜咧係冇乜分別嘅，因為佢覺得金錢就係上帝啊嘛，世俗嘅上帝啊嘛，所以佢哋好敬虔咁樣去崇拜上帝，但係都會好敬虔咁樣去走去揾錢，就係咁咯。金可唔可以唔傾偈？聽我講嘅嘢得唔得？專心啲。OK， 咁咧就係猶太咧嗰啲人咧就好耐之前已經認識到啦，錢係好重要嘅。點解啊？佢同佢哋經歷差唔多啦，佢哋經歷好多困難噶嘛，走難啦、困難啦，係咪啊？即係無家可歸啦，係嘛？即係啲家當俾人哋攞晒、搶晒，佢哋都經歷過晒。佢哋經歷好多呢啲㗎嚇，但係咧到喺最困難嘅時候咧。唯有係嗰啲金器嘅嗰啲錢啊，佢哋佢哋會買好多金咧，即係好多保值嘅嘢嘅佢哋有好多啲珠寶啊金嗰啲保值嘅嘢咧，就帶去走難啊嚇！當佢走難嘅時候，就係帶住嗰啲金啊保值啊珠寶啊咁樣啦嚇，就係嗰啲嘅錢咧幫佢渡過難關。所以對於猶太人嚟講咧，錢咧就帶俾佢哋最後嘅支持同力量。佢哋乜都冇啊嘛，家園又冇乜都冇嘅時候嚇。咁咧，佢哋經歷好多風雨之後，佢哋就領悟到錢真係對佢哋好重要，係令到佢哋民族可以繼續生存落去嘅原因。咁亦都咧，錢為佢哋俾人欺壓啦，一路都係嘛？即係上世紀啦，俾人哋欺負啊、欺壓啊、反猶主義啊，雖然而家都有，不過咧，而家有好多人去崇拜猶太人喎，因為佢哋揾到好多錢啊嘛。去學佢哋喎，學習佢話俾你聽啦，你上網去揾一啲關於猶太人嘅嘢，多到不得了喎！我簡直係逐個聽完睇下邊個最啱聽，跟住放俾你哋聽。好多到啲片咧，即係唔同嘅人都去學習猶太人呢一種嘅智慧啊咁樣。咁所以其實都俾佢哋贏盡咗喺世界裏邊嘅名譽啦，你可以話下名譽啦。好，金。好，咁好啦，頭先我已經問咗你哋基督徒嘅金錢觀究竟係點咧？金，係。好啦，我哋成日會講侍奉神㗎嘛，係咪啊？侍奉神啦，將萬事看作糞土啊！頭先我先講完啦。保羅啊，萬事看作糞土，當然包括錢啦，係咪啊？咁咧，錢咧就係唔屬靈嘅揾錢。如果你成日咧生命咧走去揾錢啊，其實你就屬世㗎啦，你唔屬靈，你唔夠屬靈㗎啦，你成日都去，你心思意念成日都走去揾錢咁樣嚇，咁樣。咁咧金錢係唔好嘅。咁我哋嘅由細到大，如果你返教會灌輸咧，都係咁㗎嘛嚇，唔好啊，或者係唔使錢都得㗎，憑信心就得㗎，成日都講下我哋教會都係啊，冇錢憑信心得㗎啦，係嘛？教會面對經濟嘅情況，我哋唔會去諗下點樣去傳福音，
點樣去令到我哋嘅教會裏邊個經濟個情況會好咗？我哋唔會諗呢啲嘅喎，我哋硬係會覺得咧應該憑信心，憑信心。係啊，唔應該咧成日隻眼咧望住啲錢啊嗰啲嘢嘅喎，咁樣就唔會學習有智慧去分配理財嘅喎。我哋其實應該反而調翻轉教會應該係要學習點樣去理財，唔係成日講話憑信心、憑信心、憑信心啊嘛，係嘛？所以咧其實即係我哋由細到大，好似好多灌輸俾我哋嘅基督徒嘅觀念咧，都要同呢個世界唔同嘅，要同呢個世界分別出嚟嘅。但係其實我話俾你聽啦，同呢個世界分別出嚟，其實根本就唔係咁嘅意思嘅。聖經裏邊講係嗰個意思咧，唔係呢個意思嘅。其實所以成日基督徒咧都俾人覺得好唔落地嘅，即係話我哋信耶穌信到哇，真係完全唔落地嘅咁樣嚇咁啦。咁就仲有喎，最好笑就係咧，哇！如果你即係有啲傳道人啊，可能戴名錶啊嚇，我估計我就唔會嘅，我冇嘅，因為冇錢買。即係人哋可能儲咗啲錢買㗎嘛，係咪先？或者攞個著啲好啲嘅衫啊，名牌少少嘅衫啦嚇，可能又會俾人覺得你唔屬靈嘅喎，你牧師咁唔屬靈嘅，即係牧師好似就個個都要好寒酸啊，行出嚟好噏得咁樣咧，就叫做屬靈嘅咯喎嚇，哇！真係敬虔啊咁樣嘅喎，即係又會好多呢啲咁嘅諗法嘅喎，究竟係點嘅咧咁樣嚇，即係挑戰大家去諗多少少啫，其實究竟係咪基督徒係咪要過呢啲日子，一定要係咁嘅咧？咁樣嚇，即係啦 ，OK， 即係好似呢首詩歌，我自己好中意嘅。你撳到啦，哦，你幫我撳啊！我唔知你以為我撳同步到好勁，係就點啊？係，即係我寧願有耶穌啊！勝過一切啊嘛！即係我哋好中意呢首詩歌，我好中意唱呢首詩歌，我好中意。即係我自己都好喜歡呢首詩歌嚇，勝過世界嘅榮華富貴聲望啊咁樣。即係嗱，其實我哋唱呢啲歌嘅時候咧，唔代表嗰啲即係唔代表錢冇用嘅，其實，只不過我哋係擺邊一個為首咯，邊樣先係最重要咯，係咪啊？即係其實我又講我老公啲壞話俾你聽啊，好笑啊佢啲觀念咧好得意嘅，佢有好多好特別嘅觀念啊！佢成日同我講話，使乜有錢啫？唔使有錢㗎，其實，即係佢成日都咁講嘅喎。啊，要計劃下咧點樣去生活啊啲，使乜啫？唔需要㗎，佢咩都話唔需要嘅，所以好特別嘅都真係。即係對佢嚟講咧，就係信心就得㗎啦嘛，係咪啊？有信心就得㗎啦，乜都唔使嘅，個老婆喺度就得㗎啦。佢幫佢諗晒所有嘢，所以佢個信心其實都要有一個人喺度實踐先得，真係好笑，講笑啫笑話。係啦，咁啦，咁好啦，咁我想問下，金錢同信仰有冇衝突咧？你哋諗下，錢同信仰有冇衝突啊？年青人，你哋可能未必能夠體會嘅，因為你都冇錢，都係媽咪俾嘅啫嘛，其實呵，未必能夠體會。錢同信仰有冇衝突咧？趙榮係做生意啊，錢同信仰有冇衝突？嚇？肯定有啲時候有嘅，但係有啲時候咧，咁啊有啲時候好就唔使諗咁數，有啲就要掙扎啫。哦，即係掙扎邊方面掙扎，可唔可以分享少少？即係譬如啲錢，你覺得係唔係需要揾嘅咧？呢啲錢都係有啲錢就一定冇問題嘅，有啲錢係講特價嘅、好產價嘅。哦，明啦，一陣間都會講嚇，猶太人係唔會做犯法嘅嘢，唔會做所有犯法嘅嘢，佢都唔會做。佢嘅賺錢係經過非常之合法嘅途徑裏邊去揾錢嘅，即係佢揾錢，但係佢係會跟晒規矩去揾錢，唔會做一啲唔好嘅嘢嘅。佢哋係好緊要嘅呢個位，係啦咁啊，有冇衝突咧？咁樣就究竟基督徒可唔可以有陣時諗下投資啊，揾下錢啊，想揾多啲錢咧，其實真係冇問題嘅，我覺得係嘛？你有錢先可以幫到人噶嘛，你有錢先能夠去付出噶嘛，係咪啊？係啦。咦？咁我哋成日都話，錢啊揾多啊，都揾唔到，買唔到健康嘅咁樣，我哋成日會咁諗嘅，係咪？
咪？所以我哋就會覺得最緊要健康，有錢都唔係最重要。不過咧，調翻轉你諗嚇，冇錢有冇健康啊？冇錢啊，有冇健康啊？未必有健康啊？點解啊？你冇錢做手術，係啊！如果你突然間患病要100萬做手術嘅，你冇喎，咁做唔到噶咯喎，係咪啊？咁你就冇咗健康，即係你個手術費可能要100萬嘅，咁你就冇噶咯喎，咁樣係嘛？咁所以咧，嗰句説話叫做金錢買不到健康咧，就唔係一定嘅，係啦。所以有陣時錢咧都係需要嘅，儲錢啦，即係我覺得係理財。其實猶太人係好叻理財嘅，即係佢哋係好識得理財，所以令到佢哋能夠可以有好嘅生活啦，咁樣嚇。咁所以理財係好重要咯。好，撳。好，猶太人咧建立咗處理財富嘅態度，又可以榮神益人啦，又可以令到自己地上面生活快樂啦，享受神所賜嘅福樂喎，正唔正啊？想唔想學啊？即係佢又榮神益人係嘛？又可以祝福人啦，奉獻啦，可以好多奉獻啦，所以佢哋嘅社區一啲都唔貧窮，奉獻啦，跟住咧又可以生活得快快樂樂，哇！幾好喎，真係係嘛？我哋都想啊，所以我哋今日就去學習啦。好，咁咧原來佢哋嘅財富價值係咩咧？就係奉獻啊，好屬靈嘅其實佢哋其實又屬世又屬靈啊，因為咧佢哋係基於奉獻呢個概念嚇，佢覺得人咧揾到翻嚟嘅一切咧，全部都係神俾嘅。佢哋呢個概念咧係由細個出世開始咧就已經有㗎啦，進入咗㗎啦嚇。因為舊約好多呢啲教導，咁所以咩都係神俾嘅啦。咁所以咧舊約年代嘅猶太人咧已經認為地產啊，身上即係地上邊出產，即係我哋而家揾嘅錢啦嚇。咁咧就係嚟自神嘅眷顧。點解會咁講啊？耕田啊，有咩因素令到你可以揾到錢啊？耕田有收成啊？土地肥沃有咩因素啊？係咪人可以控制㗎？梗唔係啦，係咩啊？係上天眷顧啊嘛！你日日落雨喎，狂風大驟雨喎，你出唔出到產啊？唔得啦，要有好嘅天氣啦、氣候啦，土地要肥沃啦猶太人就係知道，哇！佢哋可以，你知唔知喺以色列嘅地方咧出產嘅嘢係特別靚㗎？佢個土地係特別肥沃嘅，以色列啊，即係周圍啊，巴勒斯坦地啊，都係好多一啲肥沃嘅土地啊，各樣嘢啊咁所以咧，神係特別眷顧佢哋，讓佢哋能夠有好嘅收成。所以佢哋由最初開始，即係由遊牧民族開始啦，佢哋就已經知道佢哋得到嘅一切都係神嘅眷顧，係神俾嘅。所以佢哋好樂於會俾翻神啊。所以呢個就係佢哋嗰個回應神嘅原因啦。佢哋就會奉獻咯，咁樣啦嚇。但係我哋今日係點啊？我哋今日嘅奉獻係點啊？咩心態㗎？我哋奉獻，你今日嘅奉獻咧，好多時係因為責任啦，係咪啊？我哋覺得我哋覺得唔係唔好嘅，係好㗎嚇。我覺得我返呢間教會，咁我教會有需要，我就有責任，所以我奉獻啦嚇。有陣時我哋可能感恩啦，係嘛，都會奉獻啦咁樣嚇。但係我哋有冇向住一個角度就係，其實你有能力賺錢啊，其實上帝嘅恩典嚟㗎嚇。咁細個有得做下少少嘢，有少少收入啊，恩典嚟嘅。原來上，呢個女仔幾特別啊，10幾歲啊，走去奉獻嘅佢一出糧第一件事，佢出糧嘅錢啊，其實幾多錢啊，好少錢嘅啫嘛，走咗去奉獻嘅喎，係嘛？點解做到啊？點解會咁做啊你？因為我覺得，俾個咪你講下先。因為我覺得係神俾我。即係因為有神，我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咯。但真係啊，我好相信你真係咁喎。佢咁細個咧，嗱呢啲咪就係咁細個，佢已經有呢個概念。咁佢哋係大個，佢都會，佢成日同我講話，第日我要揾多啲錢，要揾錢咧奉獻啊，要有份好嘅工作先可以奉獻。佢真係咁同我講嘅喎，佢好
好搞笑呢個女仔，係啊咁樣，即係細個佢已經有呢啲要俾翻神啊，要奉獻俾神嘅觀念啊咁樣。Lex 係，咁咧就奉獻咧係神對猶太人嘅要求同埋宗教責任嚟嘅，咁都其中一個都係神嘅命令啦，同埋吩咐。之前你大家都知㗎啦，猶太人係好跟從神嘅吩咐㗎嘛，神點吩咐啊，佢哋就會照做㗎嘛，係咪？律法主義啊嘛，所以咧神吩咐咧，佢哋就一定會做㗎。咁同埋咧係要最靚嗰啲，要奉獻最好嗰啲，唔係就剩翻嗰啲。即係唔係剩翻嗰啲啊？係嗰啲咧即係好嘅嘢，唔係啲殘疾啊！即係我哋嗰啲即係求其是但啦，咁啊奉獻俾神啦，唔係嘅嚇，佢係最好嘅奉獻俾神。好，拎曬嚇。咁啊，最初到奉獻嘅要求咧，就頭生嘅要歸神為聖啦。人唔可以喺嗰啲嘅牲畜嗰度咧得到世俗同埋經濟嘅利益啊！牛咧就所以啲牛咧就唔會用嚟耕田嘅佢哋。咁咧啲羊咧亦都唔會剪毛嘅，咁因為咧嗰啲牛同埋羊係屬於神，要獻祭嘅。佢哋以前個年代咧係要靠獻祭同神建立關係啊嘛，咁所以佢哋嗰啲嘢就要留翻嚟獻俾神啊咁樣嚇，就好似咧即係人對神奉獻嘅態度一樣啦。咦？點初熟嗰啲收成都係要分別為聖啦嚇，即係 OK next 啦。你自己㗎？你關咗？好，後期啦，嗱頭先就係講一啲牲畜啊各樣嘢嘅奉獻嘅要求啦，咁但係後期有啲轉變嘅喎，咁有啲概念係轉變咗，咁咧民數記3章12到13節咧講緊利未人啊，用利未人咧，即係利未人係咩人啊？係神揀選啊嘛，利未支派啊，佢哋呢個支派嘅先可以做真係祭司啊。即係做最高級嘅祭司，咁即係全時間侍奉神啦，你可以咁講，全時間服侍嘅嗰啲嘅人，佢哋就要分別為聖咧，就要俾神啦，係神揀選嘅，就代替咗嗰啲頭生嘅牛同羊啦。OK， 即係後期轉變。跟住咧，亦都有咧，即係先知啊，好多先知㗎嘛，記唔記得耶利米啊、以賽亞乜啊，係俾神揀選，佢哋又係全時間侍奉神嘅。咁佢哋咧按住神俾佢哋嘅呼召咧，去宣講神嘅信息啦，即係教導啦。咁即係其實咧，利未人同埋先知咧，都係好似我哋而家嘅牧師同埋傳道人咁咯，即係牧者同傳道人啊，就係咁樣去即係我哋嘅生命都係奉獻俾神啦，當然係，即係我哋生命都係奉獻俾神嚇咁。咁咧後來咧有拿細耳人啦，即係就係唔係即係百姓自己自由啦嚇，記唔記得邊一個係拿細耳人啊？撒母耳啦，係點解啊？因為佢媽咪向神求一個兒子，跟住祈禱嘅時候已經話：如果你俾我，我就將佢奉獻，就做拿細耳人，即係終身侍奉神嚇。結果咧，神就聽咗禱告嚇，佢就生咗撒母耳，跟住佢就跟翻佢自己同神嘅約定，就拎佢去聖殿嗰度俾祭司，就做拿細耳人。咁撒母耳就係一個即係之後俾神大大使用嘅啦嚇，即係嘅先知啦咁啦，咁所以就係嚇。咁其他人啊，我要講下其他人，咁仲有好多其他人噶嘛。其他人咧就喺啲日常生活裏邊咧，就當有蒙神賜福啦，好多以色列人啊，就將1/10咧就歸俾神啦。咁所以1/10嘅奉獻嘅觀念咧，就係神最初嘅教導嚟嘅，就唔係新約嘅教導嚟嘅，其實係舊約嘅時候咧已經講噶啦。好，奉獻嘅意義啊！係咧，即係頭先我簡單講啦，《申命記》呢啲，因為你哋自己睇啦啲經文，唔想用太多時間喺啲經文上邊啊嚇。咁咧就係咧，最初唔係1/10嘅，神係要求子民咧學習任何情況之下都要奉獻嘅，即係總之你嘅心就係要常常都諗住你有你就要奉獻，你有你就要奉獻啦咁樣嚇。呢個咧係無論你環境因素啊，都要遵行神吩咐嘅具體表達嚟嘅。呢個係信靠神，猶太人對即係神嗰種嘅信靠。好，嗱，仲有一個 point 就係神奉獻咧係唔屬於個人嘅需要嘅，應該係咧神或者係宗教場所嘅利益出發嘅，係啦，即係唔係為自己奉獻，你要去顧及你身邊嘅人
亦都係奉獻俾宗教場所嘅咁樣。咁咧呢度咧我 highlight 咗啲黃色嗰度咧就係講緊啦，如果即係呢段聖經啊哈該書裏邊講啊，哈該書講咧警告嗰啲人啊嚇，如果你冇咁做咧，你嘅後果就會不得了啦咁樣嚇，就係咁啊。佢講咧，你們要上山取木料建造這殿，我就因此喜樂，且得榮耀。即係你嘅奉獻包括咗咧係要喺神嗰個嘅角度嘅建立聖殿啊呢啲啦，即係你要奉獻嚟建立聖，為咗要建立聖殿嘅嚇咁。咁咧即係佢講話係啦，即係如果你各人咧只為自己啊，我嘅殿荒涼啊，即係神嘅殿如果荒涼，你哋各人卻為自己嘅房屋奔走嘅話咧，咁耶和華就話咧，天就會唔降露啦。頭先講緊啊嘛，出產全部都係因為神嘅恩典，天落雨啊各樣嘅嘢啊嚇。降露地上不出土產，我命令乾旱臨到土地，山岡五穀新酒新油和地上嘅出產咧，都臨到人同埋牲畜，以及一切人手勞碌得到嘅咁嚇。即係咧，其實你所得到嘅一切咧，其實都從神而嚟嘅。如果你唔去奉獻嘅話咧，你就乜都冇啦咁樣啦，即係有後果嘅咁樣。好啦，第二樣好重要嘅嘢咧，就係奉獻嘅心咧，係要照顧其他人嘅。呢個都係猶太人好重要嘅，所以頭先講緊猶太人嘅社區裏邊冇露宿者啊嘛，因為佢哋就係有呢個嘅教導咯嚇，即係佢哋嘅行為、佢哋嘅觀念啊、佢哋嘅信念，全部都係因為聖經嘅教導嘅。聖經點講啊？就係啦，話咧要兼顧嗰啲孤兒寡婦啊嘛嚇。後來奉獻規例裏邊咧，每逢3年末嘅1年咧，就將奉獻嘅土產積存咧喺城裏邊。令到城裏邊需要嘅人吃用，包括冇嘢做嘅利未人啦，即係或者退咗休嘅利未人啦、寄居者啦，同埋咧一啲孤兒寡婦啊嚇。咁你試下想像下，即係點咧？佢哋原來係規定第3年每一個人嗰個奉獻嗰嚿錢，佢哋就會俾晒呢啲有需要嘅人嚇，即係佢哋呢個社區有需要嘅人，佢哋就會俾佢哋咯咁。咁即係如果我哋應用翻喺香港嘅感覺，就我哋全部基督徒，我哋可能有一年我哋嘅奉獻全部收集啦，所有基督徒收集，我哋就去幫助一啲孤兒寡婦啊、露宿者啊，唔知點啊咁咯，即係啲類呢啲啦，有需要嘅人啦。嗱呢啲就係或者即係退休牧師啊嗰啲啦嚇，即係冇錢收嗰啲啦咁樣，利未人啊嘛嚇。咁所以其實佢哋有晒好清晰嘅指引同埋教導喎，所以佢哋就可以做到。可以互相關顧咯，即係大家都一樣咯，即係佢哋就做到，因為佢哋有一個好清楚嘅指引咯，亦都咧佢哋做嘅嘢，佢哋嘅奉獻係可以令達至咧社會更加公平同埋公義㗎嚇。咁佢哋嘅慈善咧，我哋成日都講話，我哋做一啲慈善啦，係嘛？慈善咧原來咧係本來嘅意思係公義咁解嘅，要做一啲公義嘅嘢嚇。咁咧拉比咧將公義理解係慈善啫，純粹，所以公義其實就係你要奉獻，即係慈善做慈惠啦咁樣嚇。慈善咧唔係憐憫嚟嘅，而係調節金錢資源嘅平衡，令到社會更加公平同公義。就唔係我哋覺得即係嗰個人好慘啊，好有需要我哋，所以我哋就會去幫啊，嗰個就係憐憫啦。但係呢個唔係喎，佢嘅睇法啊，即係個觀念，佢哋嘅觀念就係即係要其實係我哋嗰個慈善嗰啲嘅錢咧，係令到呢個社會更加公平同公義，即係唔好咁多慘嘅人，我哋係令到佢大家都好平等啊，人人平等啊，嗰個觀念嚟嘅其實亦不單由他人需要出發，而係從自身嘅角度作考慮，結果施同受都冇高低等級之分啊！所以就唔會覺得，哇！我唔想受人哋啲好意嘅，即係好似顯得我好似明我意思啊？即係好咩咁啊？即係咁，即係冇呢啲㗎啦，即係好公平嘅，因為大家咧個群體就好想建立一個公平平等，大家都係享有所有嘢嘅群體，所以大家就會係咁咯。好，仲有咧就係唔可以喺借貸裏邊取利嘅，因為如果一個公平公義嘅世界咧，就唔可以借貸裏邊取利，即係點解啊？收息咯，即係我借錢俾你，唔可以收息啊！
咁樣咯嘅意思。即係其實我借錢俾你係因為你有需要，所以我借錢俾你，咁我就唔會喺嗰度收息啦，收任何嘅利息啦嚇。甚至要犧牲食虧，當債主7年也不能還債，債主就要豁免嗰個人嘅債項。係喎，申命記真係有講過喎。即係7年，點解係7年啊？因為如果嗰個人嗰個爭你錢嗰人啊7年都冇錢還，即係證明咩啊？佢都還唔到嘅，即係窮到盡，所以你就放佢一馬啦。咁嘅意思喎。嗱，你記住呢個係喺佢個群體裏邊嘅共同語言嚟嘅先得喎。呢個係因為個成個群體都係咁做行緊啊嘛，咁咪得咯，咪做到咯。如果個群體唔係咁，就好難咯。咁因為因着咁你就話啦，哇，咁會唔會有啲人呃錢㗎？咁啊，特登扮嘢還唔到，特登扮還唔到，咪會有呢啲漏洞咯。佢哋唔會咁諗啊，因為 suppose 唔會嘅 ，suppose 你係嗰個人，你都唔會咁做，因為你知道呢個群體係咁公平、係咁公義嘅話咧，你唔會咁樣去呃錢嘅，係咪先？係啊 ，suppose 係唔會嘅，所以嚇，即係有啲好特別啊，佢哋個群跟足晒聖經裏邊啊嚇，仲有我屋企裏邊嗰啲奴僕啊，第7年可以自由選擇離開嘅，請工人啦，你請個工人啊嚇，譚太請個工人第7年，即係如果根據舊約咧，就係佢可以走嘅自己，佢可以自由走啊咁樣，即係。不過咧，我哋唔同，我哋香港咧請工人係簽約啦，即係有啲啦。佢哋嗰度咧奴僕咧係成世，奴隸嚟嘅，其實係成世嘅喺你屋企，係一終身嘅。不過你第7年咧，佢可以走咯，嚇咁咯，即係咁嘅意思嘅，其實幾好喎，7年啊真係7年之約。好，思考問題啦。好。如果明知道不足夠，即係現實生活你都冇錢啊，咁你點奉獻咧？仲可以點奉獻咧？即係生活都冇錢咯喎，點奉獻到咧？咁樣係喂學生啊，你都冇收入喎，點奉獻咧？係啦，你覺得係啊？老人家其實你都冇收入，咁你點奉獻咧？你好多老人家都冇收入嘅喎。點解你會奉獻呢？仲不如講下。真係嘅喎，你哋都冇收入喎，點解你會仲堅持奉獻啫？可唔可以分享下？聽唔到。哦，即係使家裏有糧，咁呢個都係好責任性嘅喎，同上帝之間呢，咁係啊。點解會奉獻啊？仲明知即係你都冇收入，點解會奉獻？又係本分啊，係啦，我哋讀噶嘛，應當嘅本分嚟噶嘛，係嘛？奉獻啊，係嘛？本分啊，係嘛？咩啊？冇嘢。係啊，信心啦，本分啦，愛教會啦，係嘛？嚇，或者係即係點講咧？就係你而家擁有嘅都係恩典咯，即係同猶太人嘅角度就係，其實我而家擁有，譬如屋企人俾家用你哋其實佢哋啲仔女俾家用我都係恩典嚟嘅喎，其實嗰個係未必有噶嘛，仔女未必會俾錢噶嘛，係咪先？佢俾得你嗰個都係恩典，你用呢個心態你就奉獻俾神，咁就會好唔同咯，即係會好唔同嘅，其實唔同即係責任嚟嘅。頭先講嗰啲好多都係責任啦，咁如果係你會覺得係上帝嘅恩典。因此我能夠回應翻上帝嘅話咧，咁你個角度咧就已經唔同咗㗎啦。其實咁咪就會可以奉獻啦。但你同上帝之間嘅都係嚇，其實你同神之間，不過神就用你同神之間嗰份嘅關係而祝福緊教會或者祝福緊其他人咯。OK 啊，嗬。所以猶太人嘅奉獻觀念全部向住神嘅，即係佢向住上帝、向住神咁啦，乜嘢都係神。從神而嚟嘅，所以佢哋就可以咁樣去回應啦，咁樣咁跟住亦都佢都覺得上帝祝福緊佢嘛，即係上帝又再祝福佢咁樣，即個循環啦，就係祝福佢，跟住佢又俾翻神，跟住神又祝福佢，佢又俾翻神咁樣，就係咁嚇。奉獻咧唔係計算後嘅結果嚟嘅，而係奉獻後咧先至就係你會現實嘅需要啊，係猶太人認為嚟嘅，呢個係猶太人認為嚇。即係奉獻咗之後先至
算啦咁樣，即係我哋出咗糧第一件事就會係奉獻嘅，即係我哋出糧，我唔會用到剩翻啦，睇下剩翻幾多錢先，跟住我有剩嘅我就去奉獻啦，即係我哋唔會咁做嘅亦都唔應該咁做，應該係你有嘅時候你就奉獻俾咗先，奉獻咗先咁樣啦咁啊，的確係個好感恩嘅喎，即係我哋都 keep 住一路都咁耐以嚟都係一路冇錢都係咁奉獻啦咁但係上嚟又有好多恩典啊，即係我唔覺得我有咩缺乏啊，我都係有好多恩典啊，好多係咯，冇缺乏嘅咁樣。咁奉獻嘅重點咧，唔係人嘅付出，而係神嘅吩咐啦，係神要求我哋㗎啦，都係呢個係奉獻實際咧反映對神嘅真心嘅都係，即係都係嘅喎，錢係最睇到你究竟你係咪真係愛神咯。係嘛？你真係愛神，你自然就會奉獻嘅。真係冇可愛神嘅人係唔會唔奉獻嘅。我可以好肯定，即係好正常嘅嘢。因為錢係你生命裏邊基本上一個最現實嘅嘢，你揸得最現實嘅嘢嚟嘅。其實係啦咁。所以其實當你願意呢一個咁現實嘅需要，你都願意俾神嘅時候咧，其實你真係愛主咯。好，猶太人嘅金錢觀念。猶太人係咪好市儈咧？咁樣就即係大家諗下啦。究竟佢係咪好市儈咧？猶太人好咁啊！猶太人咧係即係要選擇價格定係價值啊？佢哋會睇即係當佢哋選擇嘅時候咧，係選擇價格定係價值啦？你估下猶太人係選價格定係價值咧？價值係咪啊？係啦，猶太人係睇價值。猶太人咧就冇將金錢睇負面嘅，基督徒就會容易啲將覺得錢係好似好負面咁啦嚇。咁因為咧佢都係箴言裏邊講話，得智慧勝過得金子，選聰明強如選銀子喎。係啦，即係佢哋都會知道咧智慧其實係勝過金子嘅。所以嗰個背後咧，金錢嗰個價值其實係重要咯，就唔係金錢嗰嚿擁有個金錢，係其實背後個意義啦嚇。金錢咧可以提供保護嘅功能啦嚇，咁人都可以藉著金錢咧解決好多問題嘅，咁大家都認同㗎啦嚇。咁猶太人嘅信仰裏邊冇屬靈同埋屬肉體嘅觀念嘅，靈同埋肉體咧係唔可以分裂嘅嚇，靈同肉體係唔會分裂嘅。咁啦，佢哋唔會排斥物質，包括金錢，反而咧喺物質享受中咧就會體會快樂，同埋咧會享受宗教嘅快樂，同享受宗教嘅快樂係冇分別嘅。咁傳道書都講啦，即係敬畏神之下咧享受神所賜咧，其實都係人一世勞碌所得嘅份嚟嘅。不過你要記住喎，我哋唔好成日淨係睇下邊嗰橛就係，我哋要享受勞碌裏邊得到個份啊，所以我哋成日都去玩啦、飲食啦，咁樣唔係喎。前面嗰句好重要，其實係你喺敬畏神之下，即係你敬畏神之下，你就去享受勞碌裏邊得到嘅份啦。咁樣好，猶太人點樣睇貪婪咧？咁樣因為佢咁中意錢，崇拜金錢喎。咁究竟會唔會好貪婪嘅咧？會唔會好貪心嘅咧？佢哋係嘛？因為你個眼目成日放喺錢度，咁咪好容易變成一個貪心嘅人咯。咁樣係啦，咁樣猶太拉比咧指出咧。人咧不滿足於銀子，是由於貪婪卻同埋唔知足即係貪婪同埋唔知足係屬於，如果係即係當你不斷即係覺得你擁有嗰啲錢，你都覺得唔夠，要再揾嗰種嘅心態嘅時候咧，就先至叫做貪婪嘅你正當去揾錢咧就唔會嘅咁樣。猶太人咧唔排除人可以喺作惡下會得益，但係神咧係唔喜悅，亦都咧得不到神嘅賜福嘅即係當猶太人咧，如果喺做惡事去得到一啲利益嘅話咧，但係就得唔到神嘅祝福啦。即係佢哋知道咧神唔中意嘅，得唔到神祝福，所以其實基本上佢哋唔會咁做嘅。其實係啦咁樣，咁咧佢哋都會睇係啦，《傳道書》5章10節裏邊呢度就係咁講啦如果財富令到佢哋去到另一個即係境界嘅時候，其實就上帝都唔祝福㗎啦猶太人咧唔係睇貪係邪惡，而係點樣運用嗰個貪啦。咁貪咧
用喺正當嘅路上咧，只要過程咧唔違反信仰原則就得啦。即係頭先咧，阿少麟就話揾錢啊，究竟點咧？咁啊，你會唔會有啲智慧咧？從中而家呢一刻會唔會有啲智慧就係、做生意嘅時候可以點咧？咁樣啦咁樣重視守約，檢視自己有否破壞咗別人所立嘅約。佢哋好重視約嘅，佢哋做乜都要同你簽約。乜都同你簽，寫得清清楚楚。大家你咁做，我揾你幾多錢，我會賺你幾多錢。佢寫得好清楚，咁佢就係好合理地去揸乾你咯。因為大家寫得好清楚啊嘛，你明唔明白？即係佢目標都好想揸乾你，喺你身上揾多啲錢嘅。咁但係佢會同你寫好咯，你情我願地簽晒合約地去做呢樣嘢咯，咁樣咯嚇。咁咧，所以佢哋就會覺得。總之唔違反信仰啦，又要喺雙方都達成嘅合約嘅裏邊咧，咁佢哋就覺得唔係邪惡噶啦，唔係壞處噶啦，咁佢哋唔係禁欲主義，但係亦都唔係放縱主義啦，即係放縱金錢啦，佢哋都唔係嘅，又唔係禁欲主義就係錢都冇用啦，錢唔使錢噶啦，唔使揾錢啦，唔好揾錢啦咁樣，咁又唔係喎即係佢哋係唔刻意咧去輕看金錢嘅價值亦都唔可以為金錢而不惜一切。兩個佢哋攞個平衡咯，佢哋會攞個平衡，唔會走向一邊咁樣咯，咁樣咁咧佢哋我唔講啦，呢啲都大家都知㗎啦佢哋會奉獻幫助有需要嘅人啦，佢哋覺得一切都係嚟自神，所以要獻1/10啦佢哋會適當嘅享樂啦。享樂咧，亦都唔忘記善良啦。佢哋唔會買名牌手袋啦，以色列地方唔會有名牌嘅鋪頭啦，但係佢哋會食好嘢啦，會去享受啦，會去花錢啦、使錢啦，但係佢哋唔會崇尚一啲冇意義嘅嘢啦，就係名牌呢啲就係佢覺得冇意義啦。哇！咁多錢去花咗喺呢啲身上，即係佢哋就唔會做呢啲嘢嘅，就係好奇妙佢好有錢，不過佢唔會做呢啲嘢咯。但係佢會去享受人生啦，咁樣咁啦，咁樣就係咁啦。神即係啦 ，OK。好，思考問題，猶太人對金錢嘅價值嘅睇法係咩咧？咁樣聽咗咁多之後，大家 get 到啲咩咧？對金錢有咩睇法？猶太人點睇啊？工具係咩工具啊？揾錢嘅工具。揾錢，金錢係揾錢嘅工具，係揾到啲錢跟住點咧？咁就咪要好好利用咯。好好利用。係啊。同埋享受人生啦。係啦，令到自己開心啲啦，又可以幫助到人啦，係咪啊？可以回饋社會啦，回饋自己社區啦，係嘛？呢啲原來就係猶太人對錢。好跑。PPT 2唔該，我哋睇條片咧，再睇多少少咧猶太人嗰個對金錢嘅睇法，得唔得？係啊，慢慢，太長啦，陣間再講。去翻我頭先係啦，咁啦，頭先其實都講咗啦，猶太人咧係會有5個罐啊嘛，從細俾小朋友，而家你哋都仲可以開始嘅，翻去整5個豬仔錢罌，聽啊，後邊嗰啲整5個小仔錢罌俾自己，阿媽俾100蚊你就將佢變成1/10，10蚊擺一個罐，10蚊擺一個罐，唔係喎，5個罐即係20蚊，20蚊擺一個罐，跟住咧1個罐係愛嚟做幫人嘅，一個就自己使嘅。阿媽點會唔俾100蚊你啊？你又講㗎真係，乜點知100蚊啊？係啦咁樣啦，哇真係幾好喎！但係如果一早知道就〜都幾好喎呢個方法就教佢哋有呢啲高觀念概念咁咧就猶太人咧收入係為咗神對人嘅奉獻為咗對神對人嘅奉獻，對神對人嘅奉獻頭先有講咗啦，係嘛？即係總之你嘅收入咧其實要幫人嘅，亦都咧去俾翻神嘅咁樣可以為人提供享受嘅錢可以為人提供享受。可以為人提供保護嘅，可以保護自己同埋自己嘅家人嘅。好啦，講個例子，差唔多完㗎啦，1點半一定完到啦。咁咧呢個就係 Facebook 嗰個啦祖克柏佢白手興家，佢好年青嘅喎咁佢就創立咗 Facebook 啦咁就成為咗1000億富豪
好犀利㗎嚇，佢嘅錢多到名成利就之後咧，佢就冇俾呢啲錢啊誘惑啦，因為好多人咧有錢之後會點啊？出去滾啦，即係浪子啊嘛，頭先講啦嚇，浪子嘅故事啊，就係有錢啊留亂使啊咁啊嚇。或者用阿爸俾佢嘅錢，而家好多都係咁嘅喎嚇。屋企人俾錢，即係你就成為咗富豪男，變成嗰啲富二代啊嚇。但係佢唔係咯，佢就係自己白手興家嚇。咁咧就同相愛，佢拍咗拖好多年嘅呢個 Priscilla 呢個女仔啦嚇。咁有啲華人嘅感覺，我覺得佢嚇。咁中國人嚟嘅係中國人嚟嘅嚇，佢係結咗婚，婚後咧佢仲堅守咧兩個人之間嘅愛情協議啊嚇，好犀利啊嚇，佢就好錫老婆嘅喎嚇，咁老婆都唔係真係好靚嘅，但係佢就唔係揀，佢咪睇外表咯，好錫佢啦，佢同佢組織咗4人家庭，生咗2個小朋友嚇，咁咧佢就有一個叫做100分鐘嘅愛情協議嚇。咁咧就係咧每一個禮拜咧就最少咧又會約會1晚嘅。咁咧嗰個地方咧拍拖嘅地方唔會喺屋企嘅，就會離開嚇，即係離開 office 啊，離開屋企裏邊咧去拍拖啊嚇。咁咧就同埋咧唔準撳電話 Facebook 嘅，即係其實嘅意思即係全時間就為咗佢嘅另一半一齊，就擺低晒所有嘢啦，專注喺佢老婆度嚇。咁咧兩個人結婚生仔之後咧。佢甚至請咗2個月假咧，去陪佢太太生 BB 嘅嚇。咁咧就我想問啦，我哋而家聽好似好容易，但係你代入下，如果你係嗰個日理萬機揾咁多錢嗰個人啊，即係做咁盤生意做到咁大，佢有冇咁多時間可以陪老婆啊？講真，佢會唔會應該話佢願唔願意花咁多時間陪佢老婆？係佢錢嚟喎，嗰啲好重要喎，要花時間喺我嘅事業裏邊乜？但係唔係喎，佢係花時間喺家庭裏邊去分配得好好啊！呢啲咪照智慧咯，呢個真係好有智慧啦！佢會識得去分配佢嘅人生邊啲先後，但係同樣佢都唔會因為家庭而唔去揾錢。佢揾錢之餘，佢都會去愛錫佢嘅家人咯。咁啦嗱，佢都冇傳過緋聞出嚟嘅，好犀利嘅真係。即係一個咁後生嘅人啦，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就係睇你點揀咯。凡事我哋都有得揀嘅，睇下我哋點樣去選擇。婚後咧2個人咧就好低調嘅，好少出嚟咧 show 自己有幾有錢啊，幾靚啊！你睇佢哋着嘅衫，佢哋用嘅嘢都唔會係啲好犀利啊名牌嗰樣嘅嘢㗎嚇。咁咧佢哋咧建立咗一個科研嘅基金喎，犀利啊！科研嘅基金進行咧唔同嘅慈善活動，得閒又會拍下拖啊，2個人咧就係咁樣低調咁維繫咗愛情16年啊，而家應該唔止啦，而家可能成20年，我呢個好幾年之前咁佢會無望初心啦，就係上帝俾佢嘅恩典啦，揾到咁多錢，咁佢自己又會去珍惜啦、愛家庭啦，同埋奉獻啦，幫助其他嘅人啦，甚至乎咧去發展更多對呢個世代有建設性嘅嘢咯咁咧我即係今日我哋聽完之後咧，我都好想我哋有呢個眼光啦。我哋呢度有唔同年紀嘅人啊嚇，咁長者就好難噶啦，但係大家都乜年紀都係咁啦，活到呢個年紀咁，但係你哋有仔女噶嘛，你哋仲有孫噶嘛，可以灌輸一啲嘅信息俾啲阿孫啦。咁年青人收到呢啲信息，完全可以對你哋有好大幫助。無論你哋而家嘅人生，或者你將來之後嘅人生你哋都工作揾錢嘅時候咧，你哋有呢啲嘅觀念好重要嘅。其實對你哋嚟講，呢啲價值都好緊要。猶太人咧，家庭嘅啟蒙理財課有一個，咁就3歲到12歲咧係有唔同嘅即係教育重點教育對於錢。可以有啲咩重點嘅教育好犀利不過你哋翻去自己慢慢睇。我播片有片睇嘅，好即係簡單啲、簡潔啲。咁咧，究竟嗰個下個 point 先係咧總結咁講咧，就係話咧猶太人咧就唔會俾零用錢啲細路嘅，係嘛？點係要靠佢哋自己去賺取啲零用錢嘅。咁究竟可以點樣靠佢哋賺取啲零用錢咧？思考。可以點父母可以點樣咧？
就咪賞罰一啲嘅嘢啦，賞罰嘅方法啊，唔同嘅嘢啦，令到佢哋可以自己幫自己去揾錢啦，咁樣係嘛？或者做家務啦，係嘛？猶太人話做家務㗎嘛，係嘛？幫手做下家務，跟住就可以賺到啲錢。我聽過有啲屋企人都係咁嘅喎，係咪啊？係啊，即係幫手做家務就可以俾錢，佢就可以係啦，有啲錢咁佢就自己儲儲埋埋，佢就由細開始就去培育到，就係咧原來我需要嗰啲錢咧係要我自己努力去揾翻嚟嘅，其實係啊。你哋咧，使唔使有付出努力去賺取呢個零用錢？即係白白地俾嘅，你冇嘅，點解嘅？即係我好少啊，通常我唔係好用。但係你屋企人都有俾錢你㗎嘛？係啊，通常3-4年。哦，即係屋企人俾好少你，咁但係你又冇乜點用，你會儲起佢嘅。哦，即係你而家有儲起啲錢嘅。好好喎，咁樣，咁其實譬如去短宣啊呢啲咁樣嘅活動咧，可以自己攞錢出嚟喎，唔使成日都要屋企人俾嘅，即係放sample啊類似，因為你自己都有㗎嘛，其實反而仲好啊，因為係你自己嘅錢啊嘛，付出咗。如果唔係慣咗乜都係父母俾，咩啊？俾錢我要咁啊，要咁啊咁，佢就冇啊，之後可能就係咩都係靠，好容易靠咗人哋咯。哇！不過呢個都要。細個開始會好啲，即係靜怡嗰啲細個開始會好啲咯。由細開始，有冇俾零用錢啲？佢哋梗唔使啦，而家咁細個。係啊，但下你考慮下，可以唔好俾零用錢佢，好似猶太咁，要佢自己靠努力去揾啊！你仲有得搞啊？係啊，靠佢哋自己整幾個罐俾佢哋。係啊，嗱嚟緊呢條片咧，嚟緊有條片㗎仲播埋嗰條喎，第4。播埋嗰條咧，又係好清楚啦，係咪啊？好清楚㗎咯，已經，即係點樣去，其實猶太人就係咁樣教育啲細路㗎啦。咁樣咧話直頭係1/10，跟住仲有一個奉獻㗎喎，去幫助啲有需要嘅人㗎喎，咁樣。咁所以咧，真係好，所以難怪佢哋咁叻咯，難怪佢哋可以咁有錢咯喺呢個世界上邊，就係佢由細開始培育啊嘛，咁樣。好，又最後啦，總結猶太人信仰同埋生活智慧，我哋今日已經完結啦。咁唔知帶俾我哋有咩反思咧？帶俾我哋嘅信仰啊，基督徒嘅信仰有咩反思咧？咁樣，大家可以有少少時間可以分享下，有咩得着咧？大家喺呢個課堂裏邊有冇咩啟發啦？或者話有冇啟發到你啲咩咧？有冇咩啟發？望住佢哋。有冇咩啟發到你？同我平時諗嘅嘢差唔多。冇啊，同我平時諗嘅嗰啲差唔多。哦，咁啊好啦，叻啊！你應該都會將來好叻啊。係啊，佢好叻啊！佢真係，佢出咗糧啦，奉獻啦，仲有買禮物俾媽媽啦，又請阿媽食嘢啦。又即係呢啲女孩子咁細個已經咁樣，我都覺得佢係不得了㗎。嚇？佢問你做咩啊？我做助教咯。係啊，但係呢個機會都唔係佢爭取㗎嘛，係上帝俾佢，我覺得，即係佢咁細個已經有個機會可以做咗，好少錢我問過佢，即係非常少係老師自己俾佢嘅，其實係，但係咁細咁少錢佢都會咁咯，你明唔明啊？唔係自己使咗佢。佢有做教練係嘛？係啊，你之後仲有好多機會嘅，係咁樣咯。係啦。咩啊？我話我個仔啊，咁佢做嘅。仔唔去做。好似即係嗰個心態唔同咯，點解佢真係好成熟咯？但係佢有嗰個誠心嘅，上次嗰個步行個人籌款，佢俾咗3萬。好好啊，好好啊！唔係我見到我哋啲同學全部都有好多，佢哋冇乜錢嘅，但係佢個個都奉獻，個個都奉獻好多啊！係啊，佢哋好得意，好奇妙，真係好感恩啊！真係好特別。家姐就睇得比較係我知，係啊睇得比較重啲，係啦，係咯。其他人有冇分享？有咩得着對你哋嚟講？有冇咩啟發咧？係啊，有冇咩啟發？各方面可以講少少啦。新朋友 Victor
係咪啊？係啊，試下好似佢咁，你仲年青，可以係啊，有冇咩啟發啊？唔係睇法。呢個要拍人就好孤寒㗎。頭先咪講咗咯。屬於孤寒嗰類嘅係咪？你睇你點樣形容孤寒啦，係啊，即係唔肯俾錢人，但係佢有一個罐係愛嚟奉獻嘅，咁係咪算孤寒咧？佢有一個係俾神嘅1/10啦，俾教會嘅，一個咧係愛嚟幫助其他人做慈善嘅工作嘅，咁你係咪孤寒咧？咁啊係咯，係啦，咁所以咩為之孤寒咧？係你有你都唔俾啊嘛，孤寒係啦，有冇咩啟發啊？恩成，我見你都好用心咁去去聆聽。試下諗下講，我俾少少時間你諗下。唔一定係講金錢呢樣嘢嘅，但係即係啱話猶太人冇咩即係嗰啲叫咩露宿者，係咯，即係覺得猶太人好似會團結，係啊，會團結咯。我哋可以建立嘅，我哋可以喺我哋嘅小群體裏邊去建立呢份團結先咯，我哋行先咯，係啊，我哋教會裏邊或者我哋學校裏邊，我哋都可以建立呢一份互相關愛啊、互相關心呢一份嘅愛咯，係啊，我哋可以由零開始慢慢去建立，呢個都係我嘅理想，我之後都會谷你哋一齊，我哋去彼此建立呢啲理想嘅社群啊。理想嘅社群由細開始搞啊嘛，係啊，真係啊，要由細開始搞佢哋，係啊，咁好啊，有咩得着啊？後面嗰3個笑啊喺度，少榮咧，有冇咩睇法啊？喺成個猶太人嗰個即係個課程裏邊。第一樣嘢，我覺得佢哋比我哋中國人咧會有計劃好多嘅，即係好多嘢即係會有規條啊，寫低晒啊，咁你對下一代即係可以延續落去咯。咁我哋中國人咧就可能咧都會有佢嘅傳統嘅，咁但係咧好多時傳下咧，好似有啲迷信嘅觀念啊，或者啲迂腐嘅觀念多咯。咁但係我見佢係清晰好多嘅，文明好多嘅。咁當然我都見猶太人都有啲即係啲麻麻地嘅嘢，唔好嘅嘢教佢嘅咁。但係應該比例上係比我哋少嘅咁樣咯。係啦。其實咧猶太人嘅所有嘅跟隨嘅嘢就係聖經啦，就係律法啦，即係其實係好清楚指引佢係跟嘅。所以我哋有陣時咧我哋要反思嘅就係我哋基督教咧好多時咧，我哋講自由啊嘛，我哋好抗拒律法主義，我哋好抗拒規條啊、律法啊。要我哋咁，要我哋咁，要我哋咁啊咁樣，咁我哋就失卻咗原來律法裏邊好多寶貴嘅嘢咯。即係呢個就係我最大覺得嗰個基督教應該要反思嘅位，就係我哋實在太自由啦，係啊，基督教裏邊咩都係總之係好多自由啦，咁樣係啦，咁我哋就冇乜去理舊約啦，特別係舊約一啲嘅規條啊，對我哋嘅一啲嘅教導啊咁咯，咁所以就失卻咯，真係。特別係父母咯，父母啊嗰個基督教教育啊，其實係好弱嘅，係基督教裏邊咧係父母去即係能夠可以建立到一個基督化家庭咧係比較弱啲，係啊，即係冇話好強咁去跟聖經裏邊嘅教導我哋去建立，其實我自己都好難，我覺得好弱嘅其實。即係要好多嘢配合嘅成個群體啦，跟住要自己成個家庭啦，咁各樣嘢先至可以建立到咯。但係因為猶太人係成個群體啦、成個文化啦、成個家庭啦，都係一樣咁嘅諗嘢方法啊嘛，所以佢哋咪容易好多咯。即係好多原因導致之下嘅，咁我覺得都可以好好嘅去俾我哋反思咯，咁樣。有冇嘢分享啊？你哋冇係嘛？好啦，最後祈禱啊，咁有冇人可以想為一齊，我哋有最後結束禱告㗎。阿天明啊，你為我哋有個禱告好嘛？呢個課程嘅意義係好好。我哋一齊祈禱。天父上帝，感謝讚美你，使到我哋咧有機會咧可以更認識嘅以色列人，佢哋係點樣教養佢嘅細路仔。
從細開始，聖經都講啊，教導孩童啊，真係咧由細個開始，就真係佢哋第日咧，即係行佢哋嘅路咧，就唔會走差嘅。神啊，多謝你賜呢啲智慧俾我哋。但係我哋做父母嘅，亦都好多時咧，即係為咗日常嘅生活嘅需要，有時真係疏忽咗細路仔嘅跟從聖經嘅教導去教導佢哋。主啊，都求你原諒，亦都賜做父母嘅有智慧，去一路咧行翻正，去帶住啲細路去點行。神啊，你俾咗以色列人咧，真係佢哋有好多嘅跟足嗰個舊約聖經裏面好多嘅規條，佢哋都去做。喺世界上真係好多人都好羨慕以色列人，因為佢哋真係好聰明。但係呢個聰明，佢哋要真係付上好多嘅嘢，好多嘅時間同代價，使到佢哋自己嘅仔女，佢哋嘅社群，整個社群咁樣嚟進行。但係睇翻我哋而家活在香港嘅人，做父母嘅，我哋係點樣咧？完全係七零八落，完全係冇組織，中意點教點教，甚至乎父母都怕埋嗰啲佢自己嘅仔女，你驚啲仔女唔中意，好似要埋佢怕咁樣。但係呢啲唔係好嘅方法去教導，而係縱容。神啊，都求你讓到做父母嘅都知道，真係靠着上帝亦教導我哋，俾我哋嘅智慧，識得點樣去教小朋友。主啊，我哋真係喺呢幾課嘅過程嘅裏面，我哋真係學到好多嘅嘢。求主都讓嗰啲後生嘅，佢哋吸收到呢一個知識，亦都咧係知道點樣做。從佢哋自己開始，佢哋由細嘅而家都係讀書嘅時間，能夠咧漸漸嘅一路累積，使到佢哋第日出嚟社會做事，第日出嚟做小朋友嘅父母嘅時候，佢哋都係知道，因為佢哋都以前曾經係遵守過係點樣行。主啊，佢賜福呢啲小朋友，讓到佢哋第日將來做父母嘅，真係咧識得點樣管教佢自己嘅細路仔。亦都好感謝上帝賜俾我哋每一個都身體健康，能夠咧可以幾堂都嚟度聽。呢啲咧唔係必然嘅，亦都當中咧，雖然呢啲唔係話有啲乜嘢嘅常識，乜嘢必須要知嘅知識，而係真係睇得到人哋係點樣，我哋都要去學。縱然我哋而家年紀咁大啊，白晒頭髮你都要學嘢，因為我哋真係好多嘢都唔識。主啊，求你哋，求你咧賜俾我哋咧有一個不論老幼都有一個謙卑順服受教嘅心，使到我哋咧真係在待人處世、教導細路，或者喺我哋在社會上面所做嘅職分，我哋自己嘅做成人嘅責任，亦都能夠做得到。我哋所做嘅，亦都能夠彰顯上帝嘅名，讓主你更得榮耀，因為我哋係你所做嘅。你賜福我哋每一個，按着各人嘅需要，你會賜福佢哋。多謝上帝，我哋咧即將散去，神都帶領個人平安嘅腳步，亦都咧會記住我哋呢幾堂所聽到嘅嘢、學到嘅嘢，能夠咧好好嘅利用。多謝上帝，祈禱奉耶穌名，阿門。好啊，唔該晒，合影張相啦。